大家好，我係陳小姐啊。我首先介紹一下啦，呢個係嘉湖山莊咧複式大宅嚟嘅，咁實用率咧係1462尺嘅，咁有2房鋪啦，係4房嚟嘅呢個。咁除咗大廳之餘啦，佢有內置樓梯咧上呢個自己私人嘅天台嘅。咁講到嚟呢度啦，我唔講咁多啦，咁大家一齊睇睇呢個單位啦。咁呢個係屬於門口位置啦，咁業主做咗一個櫃置頂嘅，咁啲鞋咧可以擺下架，咁上面可以放啲精品啦。咁呢個係屬於飯廳位置啦，咁我哋望下個景觀先。咁遠處咧就有啲樓景啦，就係嘉湖山莊嚟嘅，亦都望翻自己嘅內園景。再轉身過嚟呢一邊咧就係飯廳位啦。飯廳位置咧行前少少咧就係廚房位置，咁有啲裝修嘅，咁亦都好企理。咁有一排櫥櫃啦，都好新淨嘅 ，keep 得都唔錯嘅。咁側邊咧就有一個儲物房嘅，咁可能業主就做咗睡房啦，就俾個工人住嘅，有窗啦。咁其實睇下視乎個新買家啦，做收納嘅用品還是係俾工人瞓啦，呢個位置就。咁我哋行翻出呢個飯廳位置啦，咁非常之闊落。咁我哋再行前少少個廳位，望下個景觀先。咁望到嘉湖山莊啦，同埋自己嘅內園景嘅。咁客廳大家都見到啦，再望多一次。咁我嘅左手邊呢，就有個房間同埋個洗手間嘅。咁除咗呢個入口之餘呢，房間呢亦都打通咗呢一道門呢，亦都可以入去，咁變咗一個套房咁樣類似。呢間房都唔細㗎，咁我哋入去望下。採光度亦都好足夠，咁亦都咧望到咧更遠嘅地方啦，就後海灣同埋國內嘅米埔景啦。咁左手邊咧做咗一排櫃嘅置頂，咁我哋轉個身嚟呢一邊睇睇先。咁頭先我話呢度都可以通到個洗手間、浴室位就喺呢一度啦。咁兩邊門㗎。如果有長輩嘅話咧，就非常超方便啦，就唔使行上樓梯上面啲房間啊。好啦，沿住呢個樓梯上去咧就係2樓啦。咁呢度其中一個客廁啦，有浴室位嘅。其中一間房，呢間房咧亦都屬於套房嚟嘅，咁我哋入去望下。咁再行前少少咧就係中房啦，亦都非常之四正闊落，又有對流窗。景觀同樣咧，其實都同客廳位都係一樣嘅啦，個景觀。最後呢間房啦，哇，超大啊！放2張床啊、櫃啊、電腦台啊、梳妝台，完全係冇問題嘅。景觀非常之闊了，亦都。咁到最後啦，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聯絡我咯，可以冇問題嘅，隨時都。咁呢個就係天台啦。咁
平時聚會啊、曬衫啊，咩活動都可以上嚟，非常之方便。好啦，講到呢度，記得訂閱我同點讚啊，多謝支持各位，下條片見，拜拜。